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大家翻嚟 KingstonTube 呢個 channel 啊！咁今日咧就係我喺 New York 嘅第3日啦。咁呢一度咧就係我第2間嘅酒店房啦。咁而家就即刻嚟睇下呢一間酒店先。呢一個位置咧就係間房嘅正門啦。咁睇一睇個平面圖咧，就見到咧我哋間房係最細間嗰間嚟嘅。咁就食咗個走廊位啦，不過唔緊要啦，咁因為淨係住喺度一晚啫。喐過嚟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啦。咁喺呢一度咧就有個洗手盆啦，咁多洗手盆啊、杯啊、毛巾咁樣樣啦。咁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嘅沖涼啦，咁就係一個企缸嚟嘅，咁都係有花灑幾好。咁佢啲沖涼液、洗頭水咧都係名牌嚟嘅喎。咁可能因為新嘅5星級酒店啦，咁所以用嘅牌子咧都係潮啲、新啲嘅。沖涼企缸隔離咧就係呢一個馬桶啊，咁側面咧仲有個好型嘅 stand 裝紙巾。咁正門另住面咧就係我哋間房瞓覺嘅地方啦。咁一齊過嚟睇下啦。咁呢度咧就係張雙人床啦，都係 queen size bed 嚟嘅。咁然後咧張床就對住個電視機啦。咁個電視機都係 smart TV 嚟嘅。咁啲家私啊、啲裝飾啊，全部都好靚啦，都係好簡潔咁樣樣嘅。咁因為係一間新嘅酒店嚟嘅。咁喺呢一邊咧就仲有 sofa 啊，咁呢邊咧就仲有衣櫃啦。咁嘅衣櫃我都係覺得好靚嘅，咁一打開咧就見到有啲浴袍啊，咁有拖鞋俾埋我哋。咁喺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嘅茶水間啦。咁喺上面咧就仲有雪櫃添。咁呢度咧就仲有個燙斗啦。咁呢度打開個櫃桶咧就係呢個風筒啊。然後喺最下面咧就仲有一個夾萬喺度啦。咁喺個衣櫃正門呢個位置咧就仲有個全身鏡啦，咁就俾你出門口去望下自己啦，換完衫。咁張床隔離咧就有一個床頭櫃啦。咁呢度咧有個喇叭。幾有型，唔知係點樣用嘅咧。咁呢度咧同樣都係有得校燈掣啦，咁有 low 啊、medium 啊、high 同埋一個 light 啊。咁呢個 on off 咧就係控制晒全屋嘅燈啦。喺張床嘅第二邊咧，佢呢度有塊簾啦，咁就可以俾你分隔瞓覺同埋洗手間嗰個位置啦。咁呢度咧一閂埋咧，大家就見唔到我啦。咁間房大致上就係咁樣啦。咁呢一間酒店咧就叫做 The Times Square Edition 啦。咁我就淨係喺度住一晚嘅啫。咁個價錢咧就係3781蚊嘅。咁其實我覺得個價錢咧係相對嚟講係都叫做幾貴嘅。咁不過因為呢一間咧又係5星級酒店啊，又係新酒店啊。咁再加上咧佢係最重要咧就喺 Times Square 隔離啦。咁因為我覺得嚟到 New York 咧就應該要住一住喺 Times Square 隔離睇下點樣樣。咁大家自己衡量下啦，我就覺得係叫做幾貴嘅。咁我之前揀酒店嘅時候咧，都有見到有一間係差唔多價錢啊，亦都係靚啲大啲嘅。咁不過咧就因為純粹想試下新酒店，咁所以就住咗呢一間啦。呢度就係個酒店大堂啦。咁係locate喺10樓嘅。咁大家咧就係要入到正門之後咧，就搭呢一部 lift 上10樓啦。之後咧先至可以嚟到呢個 lobby， 然後咧就再喺呢一邊搭 lift 上房嘅。咁喺再嗰邊咧就有個 bar 啦，咁不過因為入面啲人好安靜啦，咁喺度飲緊酒咁，所以就唔入去影佢哋啦。同埋一件事咧好激氣嘅，就係咧入住呢度嘅話咧，你就可以有得免費去睇 MoMA 啦，但係因為琴日已經去咗睇啦，咁所以呢一張飛就冇用。呢度就係 Times Square 啦，哇幾多大屏幕！呢度就係嗰條紅色樓梯，有好多人坐嗰條樓梯，唔知點解封咗。然之後呢度仲有好多唔同電視 mon， 全部都係電視 mon。不過好可惜啦，歐洲又係周圍整 ，Times Square 都整啊，嚟到美國，激死我真係。咁而家咧就會喺度影下相先啦，咁之後咧就會去翻琴日 Rockefeller Tower 嗰度行下街咁樣樣，同大家講啲 tips 啊，大家咧係可以將自己個樣啊就放上去呢一個大屏幕度，咁就有個 QR code 喺度啦。然之後咧就自己整條片啦，就可以放上去15秒嘅。咁個價錢咧就係40蚊美金啊，咁就係放15秒上去啦。咁大家有興趣咧就放下啦。而家我哋就喺呢個 Summit One 啊，咁係一棟好有 iconic 嘅一個建築物嚟嘅。我哋咧已經喺度買咗今日嘅飛啦。咁而家嘅時間咧就係晏晝2點鐘啦。咁我哋1個鐘後咧就可以入去啦。咁就係3點鐘。咁之後入到去就再講啦。咁我哋咧就仲用15蚊美金啦，就買咗個 Digital Photo Library 啦。咁飛咧就係48蚊一張嘅，咁冇嗰啲咩學生優惠啊咁樣嘅。咁而家買完飛之後咧就去隔離啦，咁真係隔離嘅啫，喺地底咧都可以穿過去嘅。咁頭先買飛咧就係我後面呢一度啦，咁而家咧就可以
去呢個 Grand Central Station 啦。咁就係喺正我前面，係啦，而家入去啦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咧就入嚟呢個 Grand Central Station 啊。咁係一個好多電影啊、劇集啊都會喺度取景嘅一個火車站嚟嘅，咁都好靚咯。呢度就係 Grand Central 天花板，有12星座嘅圖案喺度，呢度仲有勁大個美國國旗啦。另外呢，就仲有呢啲火車嘅資訊啊。咁咧周圍呢都有好多唔同餐廳嘅，呢度成個火車站都係超級靚。咁而家呢，就喺度睇完七七八八啦，咁呢，就去呢個餐廳度食嘢先。食完嘢之後呢，就已經即刻過咗嚟排隊啦，因為呢度都係要過 security check 㗎啦，咁所以呢都要啲時間啦。咁條隊呢都幾長下，咁我哋係已經搭9即刻過到嚟啦。咁啊出面呢都係有一條隊嘅，咁已經排咗15分鐘先行到入嚟嘅。咁啱啱呢就要睇一個好 historic 嘅一個短片啦，就係話呢棟嘢起嘅時候啦，然之後呢就再要着個鞋套啦，咁因為唔可以踩污糟嗰啲玻璃啦。咁之後呢，就影咗頭先嗰個相啦，就係影你塊面嘅啫。然之後而家呢，就慢慢排緊隊，應該係去搭 lift 啦。Welcome to Summit. Please start the journey to your right. 一出到嚟呢，而家就已經係91樓啦。咁喺91樓呢一度呢，就呢度好光啦，都係好多唔同顏色嘅光啦。然之後再行過嚟呢，就已經係可以望到呢度嘅風景啦。咁不過都係唔好彩啦。咁今日呢，就落大雨啊，咁所以呢，上到嚟呢，都係烏雲密佈啊咁樣，但係都照樣係望到下面嘅。咁但係如果再上去嘅話呢，就未必可以望到下面啦，可能就喺雲層嗰一度啦。咁就係因為呢，費事我哋啲鞋印啊整污糟啦，咁所以呢，我哋個個呢都要着住呢個鞋套嘅，咁個個人都係咁樣嘅。咁前面呢，就係望到出去啦，咁喺呢邊呢，就可以望到紐約市啊！你睇下，哇，居高臨下，望到晒下面。雖然紐約啲建築物好高，但係我而家呢就喺再更加高嘅地方，所以就覺得佢哋好似好矮咁樣樣啦。咁而家就繼續影下相先，再有咩特別呢？先至再同大家講。New York 喺下面玩完晒、影完相之後呢，大家就可以上嚟呢一個天台啦。咁係露天嘅，咁而家好大雨、好大風啦，好似嗰啲報嗰啲打風新聞嗰啲人咁啊。係好啦，入翻去先啊，拜拜。大家行完晒、買晒嘢之後呢，就可以過嚟買大家嘅 photo pass 啦，即係買佢幫你影嘅所有相啦。大家可以喺度飲下酒喺呢個咁高嘅地方。咁呢度呢，就我頭先出去 Terrace 嗰個位置啦。咁而家呢，就落咗車啦，見到呢一個好得意嘅建築物啊，叫做 Festival 啊。咁不過因為有啲特別原因啦，咁所以呢，你係要 book 咗呢，你先至可以上去啦。咁但係呢，我哋就冇 book 到啦。咁而家呢，就喺呢度附近呢，揾下嘢食啊。咁因為呢，呢度都係啲商場區啊，咁好多嘢食嘅，好靚嘅。因為呢邊係 downtown 嚟嘅。我哋沿路過咗嚟呢一度啦，叫做 High Line 啊。咁咧佢係以前咧係一個鐵路軌嚟嘅。咁喺地下咧都仲可以見到有啲以前嘅鐵路喺度啦。咁不過咧因為而家唔用啦，然之後咧條路咧就留咗喺度俾人哋行啦。咁咧就綠化埋佢啊，然之後整到呢度好靚好靚咁樣。咁咧成條路係超級長嘅。琴日已經見到呢一個 building， 覺得佢好似 Avengers Building 啊。
喺呢度有個勁似，呢一個就係佢個地圖啊，就係佢成條街幾長咁樣。呢啲就係綠化咗嗰啲路啊，咁呢就成日都會有人喺度行啦，咁當散步呢係幾舒服嘅。但好可惜今日落雨啊！食完嘢之後呢，而家就喺呢個蘇豪區行下街啦。咁就係呢個 Grand Street 啦，同埋呢個 Broome Street 嘅位置啦。咁啊，成條街都係行街，有好多好靚嘅鋪頭啦。咁而家行下街先啦，啱啱咧就已經食完飯啦，咁而家咧就喺呢個 Dumbo 啊，就去睇呢一個 Brooklyn Bridge， 咁咧就喺一個好靚嘅位度影佢啦。咁而家就行緊過去啦，已經見到喺度啦。咁而家最近呢一條咧就係 Manhattan Bridge 啊，咁啱啱就係經呢一條橋過嚟啦。咁之後咧就喺度沿住個海邊行15分鐘咧，就可以去到呢個 Brooklyn Bridge 嘅下面啦。而家我就嚟到呢個 Brooklyn Bridge 最靚嘅打卡位，應該係第二靚，一陣間咧會再靚啲嘅。咁呢個位咧就好似平時海旁咁樣咧，就好多人坐喺度，都係影下相啊，然之後聽下啲海浪聲啊咁樣，我感覺係 chill 嘅，係舒服嘅。咁喺嗰邊咧就仲有一個旋轉木馬啦，咁而家咧係封住咗嘅，但係以前咧佢係會轉啊，然之後可以俾人影相啦，咁連埋條橋一齊影咧就好靚噶啦。咁大家咧可以行下之後咧就過嚟見到呢個 Time Out Market 咧就入嚟啦，然之後上嚟去5樓，咁咧就可以喺呢個天台度影相啦。咁呢個位咧又可以少啲人啦，咁因為通常啲人咧都係喺下面度影相嘅啫。咁喺呢度咧又好 feel 啲喎，咁因為咧真係同條橋差唔多 level 啦，咁就可以咁睇到條橋。不過咧就應該淨係影到 Manhattan Bridge 嘅啫，咁因為 Brooklyn Bridge 咧咁就有少少阻住咗啦。咁不過咧喺度都可以影到嘅，咁都係幾靚嘅，咁都幾建議大家上嚟再影啦。呢邊咧就係 Brooklyn Bridge 啦，咁望翻過去嗰邊咧就係 Manhattan 啦。影完相之後咧，仲可以買個嘢咁喺度 chill 下，坐下嘆下海風，傾下偈咁樣。啱啱好入夜，見到晒啲橋啊，好多大廈啊，都開晒燈，着晒燈。咁應該夜啲咧會再靚啲，但係而家咧就再可以襯埋個日光。Very good。咁轉眼間咧就已經嚟到我哋喺 Manhattan 嘅第二間酒店啦。咁我咧淨係會留喺呢一間酒店一晚嘅啫。咁個價錢咧就係3700蚊啦。咁呢一間酒店咧個名就係叫做 Hampton Inn 嘅。咁而家就即刻嚟睇下呢一間酒店房先。咁呢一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正門啦。咁呢度咧就有張平面圖嘅。咁然後呢一邊咧就有一個全身鏡啦，就俾我哋出門口嘅時候咧就可以睇下我哋自己個樣啦。然之後咧就嚟到呢個位置咧就係洗手間啦。咁我洗手間咧都係正常洗手間啦，都係要有咩就有咩啦。咁之後再出翻嚟咧就係我哋瞓覺嘅地方啦。呢度咧就有張雙人床啦。咁張床撳落去都軟腍腍嘅。咁床頭咧有2個櫃啦。咁一張台咧就係放咗電話啦，另一張台咧就係有個冰桶同埋有啲紙杯嘅。咁都有床頭燈啦兩邊。然後呢一度咧就係個窗邊啦，呢一度咧就係呢一間房唯一最有科技感嘅地方啦，就係有個自動嘅窗簾啊，咁撳一撳佢咧個窗簾就會自動升起或者落去噶啦。咁呢一個位置咧就有衣櫃啦，咁打開個衣櫃睇一睇咧，就見到都係有夾萬啊、衣架啊同埋燙衫嘅，咁有燙衫呢一點咧係都已經係幾貼心噶啦。咁然後再過嚟呢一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書台啦，咁喺呢一個位置咧就仲有一個小小嘅茶水間啦。然之後呢一個位置咧就有一張電視櫃同埋電視機，咁大概就係咁啦。呢間房咧就係咁樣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呢一個價錢咧係包咗呢一間酒店嘅2個早餐嘅。咁喺呢一度咧我都完咗條片佢啦。咁因為咧我一陣間都係食晚飯嘅啫，同埋都天黑啦，都冇咩好影俾大家睇啦。咁好啦，咁今次條片就嚟到呢一度嚟。如果大家中意條片嘅話咧，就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留 comment。如果中意呢個 channel 嘅話咧，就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。如果想第一時間收到出片嘅資訊嘅話咧，就記得過嚟 subscribe 隔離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